依家係咪？一碌到尾，兩碌，係咪要撳得好大力㗎？陰力。係。如果太大力就流㗎啦嘛。因為有時碌咗之後咧，發覺中間有啲碌唔到，係咪都要翻轉頭大力要少少再撳翻？如果你即係可能佢碌拔得勁嘅話，咁樣好啦，跟住翻轉頭挺一下佢啦，係咪啊？越嚟幼細少少啦，幼細少少啦，幼細少少啦，係啦。嗱，其實光頭咧碌咧呢隻已經算最渣，其實唔錯㗎。我覺得啲紋其實嚟講嘅話，即係靚啲個碌啲紋又會靚啲。再幼細啲，再幼細，呢隻算最粗糙啦。哦，即係買啲幼細啲嘅碌啲就會用。係啦，你話可能同佢講話要啲短毛嘅羊毛碌啦，啲纖維碌啦，嗰啲碌咧會更加幼細少少嘅。嗱，呢度2、3碌左右啦。咁會唔會第一浸就用啲粗啲嘅，第二浸用啲幼啲嘅？嗱，鼓勵嚟講咧，盡量層層，因為咧有膜嚟講咧，你唔好咁大期望佢散一層佢就可以遮得到啊。因為乾咗佢係好薄嘅東西啊，未必一定話遮得到好多紋路啊咁樣嘅東西嘅都會。批灰睇得唔好咧，即係其實你批灰係啊係啊。講得靚唔靚咧，就係其實講個底批得靚。係啊。個底做得靚，上面由什麼都靚。什麼都係啦，都係。地嘅開波灰，係咯，但係石膏板就唔使批灰㗎咯。石膏板就爽啦，石膏板淨係批個夾口位，係嘛？批個夾口位之後平佢。所以咧，即係直接啲咁講，得罪啲鬼佬裝修咧，取易不取難。係咯。複雜化效果得嗰少少嘅嘢，何必做咧？即係佢都石膏板啊嘛。我哋仲用手散，你唔諗下用啲機器可以幫得到嘅咩？即係佢哋嗰樣嘢會咁樣嗱，條紋路都冇咗啦。係。咁大家放心啦，每一層有耐性嘅話，嗱，我哋同學啱啱